今集節目好特別，分為兩個版本，一個版本係 YouTube 版冇音樂嘅版權問題啊嘛，另外一個版本響 Patreon 嗰度有一啲懷舊嘅音樂俾大家聽下，唔知好似呢一首咁，你中唔中意呢？係啦，就咁聽如果 YouTube 嘅你呢，可能真係唔知道究竟我做咩好似嚟緊呢都會好似播完首歌講嘢咁樣，唔知你知嘅，因為呢就要去 Patreon 先得嘅，因為實在而家 YouTube 捉得太嚴啦。咁我自己本身啦做製作一啲工作上嘅嘢呢，咁我試過攞咗一首歌，嗰首歌呢，其實我係 check 過係即係版權係 free 嘅，但係結果呢兩次 ban 我，咁我仲以為因為影片裏邊有少少一個史迪仔嘅卡通公仔喺度，咁佢就以為我係播緊史迪仔，咁所以因為啲細路同我講話，因為迪士尼捉得好嚴嘅，咁啊我以為係啦，咁啊 cut 咗到啦，唔要啦，都係 ban 咗，全球 ban 咗喎，咁於是呢，我就諗下咩事呢？原來係因為首 background music，而首 background music 我係 check 過係royalty free 嘅，即係版權係免嘅，咁但係唔知點解 end up 都 ban 咗，咁我換嗰首歌冇事啦。OK，咁所以呢，即係唔想呢個網站呢個 YouTube 啦，即係都叫做搞咗咁多年啦，都唔想佢，即係雖然我都冇乜點更新啦。咁嗱，當然啦，之前我播即係預告有呢個 Patreon 呢，就整個 post 啦，咁而家就轉做係齋講。OK，如果大家真係想聽埋歌嘅話呢， Patreon 嗰邊啦，3磅銀咁簡單啫。諗下上個禮拜呢，咁就講到呢。咁我頭先我聽翻我自己講嘢啦，咁啊上一集因為我唔記得咗自己上集講咩啦，咁啊講緊漁村之所以搞成咁，OK，冇講好定唔好啊，自己諗一下。咁啊主要都係兩個問題啦，即係唔係主要兩個問題，即係我講嗰兩個問題啫。咁原來我想去聽翻啦，就講咁耐都講咗兩個，一就係一個由大政府小市場變咗小市場，唔係小政府大市場變咗做大政府小市場，好唔同噶。OK，如果想聽翻嘅話，聽翻之前啦。咁另外呢，就係由一班呢針唔吉到肉嘅人去主理啊。OK，咁亦都係令到漁村搞成咁，原來我未講第三點啊，咁啊今日繼續講啦。其實除咗講呢個之後呢，今日都試下講下館長啦，台灣館長，我自己對佢嘅睇法，或者聽下一啲其他一啲好有水準、好有認知嘅YouTuber 講啦。嗱，咁啊我講到認知啦，我呢段時間呢，呢半年啦，我喺圍繞我腦裏邊呢，成日都認知、邏輯。咁咧點解呢？因為如果你有認知，再加埋邏輯之後呢，好多時呢，你一擺落嚟呢，你即係唔會嗱。最近呢，我都發生咗一件事啦。咁啊，自己公司有個同事，咁啊，佢嘅咁啊，平時幫你做啲咩呢？咁因為我哋唔喺漁村啦，咁啊會叫佢幫手交下啲電話費嗰啲咁樣。咁我即係心諗，喂！即係因為我哋好衰唔衰呢？我哋呢，因為啲電話費呢，個個都唔同電話公司嘅，咁我哋申請嘅時間唔同呢，亦都冇 join 到啲 family plan。咁而我唔轉得嘅，因為有啲工作上嘅電話我唔轉得噶嘛。咁啊，唯有就個個都唔同啦。咁啊，即係個個有自己嘅理由唔轉得啦。咁啊，即係我哋留翻一個最平嘅 plan，咁收下短信啊，整下啲即係啲登記啊，諸如此類咁樣啦。咁啊，我就同個同事講話，不如咁啦，你做一個 auto pay， 我唔想用我名 auto pay 啦，因為呢，我覺得又要 claim 嚟 claim去，其實都係要做嘢噶嘛，係咪先？咁不如直接由公司 claim 錢啦，咁樣。咁但係收尾呢，就身邊嗰位阿太呢，就同我講話，唔好啦，你咁搞嘅話呢，好難取消。OK，即係取消嘅話好難，我就唔覺得好難嘅。咁啊，因為而家好多啲咩法啊唔俾你咁做嘅。第二呢，就係佢話個 point 咧，就係話，如果你搞到佢嗰個人冇嘢做，咁佢咪做好得閒咯。咁我就同佢解釋翻，其實咧呢個邏輯上同埋係有問題嘅。即係如果你第一性，你個同事嘅第一性原理係咩？係做嘢啊嘛，唔係去完成一件事啊嘛，唔係為做嘢而做嘢啊嘛。OK，如果呢件事可以自動化嘅話，點解唔自動化咗佢啫？係咪？即係正如好多人都講 AI 能夠自動化，我能夠自動化咗嘅話，佢做少啲嘢嘅話，咪由佢空喺度咯，做其他嘅嘢咯。如果佢真係空喺度嘅話，即係證明呢個崗位係冇必要存在喎，係嘛？你請個人翻嚟唔係因為你要請佢而請佢喎，係佢有一個價值喺度。嗱，我哋如果用咗一種煽情嘅道德綁架我去請個人，咁不如直接我俾錢咁咪算咯。係
係嘛？跟咗你咁耐咯，咁你不如直接俾錢佢，唔使佢做嘢，你咪得咯。起碼佢知道我係俾錢佢嘛。嗱，係好理性，係好冷血㗎。但係喂，老老實實一個社會要進步，其實係咪就係咁呢？係咪就係要好似我講呢啲咁樣道德綁架呢？你見到美國之所以能夠有咁多先進嘅科技出嚟，喂，佢裁人就即刻裁㗎，唔講咁多㗎，保到足，保有突㗎。OK，其實我都係㗎。我之前我另外一位同事走，我保到足㗎。OK，冇辦法啦，佢唔肯學新嘢啊嘛。咁我公司要向前㗎嘛。我公司嘅第一性原理係咩啊？賺錢咯。賺錢好簡單，我必須噶嘛。咁啊，所以呢，一個認知同埋邏輯呢，即係如果你搞得掂嘅話呢，有好多時你睇透咗嘅。OK，咁好啦，咁講翻啦。咁啊，而家漁村之所以搞成咁呢，就係因為一班認知不足嘅人。佢哋咧好多時咧就嗱呢個從幾方面去睇嘅，即係唔係齋講，即係好簡單啦。就以嗰個管財務嗰個為例啦，嗰個財 so call 叫財神爺啦，OK，好似好神化佢，我唔中意用呢個字，但我唔中意叫佢嘅名啊，你吹啊。咁你諗下啦，佢係一條會計佬，OK，我唔係對會計呢個所謂職業專業啊。嗱，其實我老老實實響我自己嘅定義嚟講咧，會計唔係專業嚟嘅，呢啲全部可以由機械去取代嘅，就算冇 AI 都好啦，其實都可以用一啲死嘅定律。我覺得咩叫專業呢？嗱，我自己定義咯，都講好多次嘅。我話，除非你真係要學好 Q 耐，要去理解裏邊所有嘢。我記得而家咧嗱，本來我律師、醫生我都當係嘅，但係而家呢，我連呢兩個都剔除啦。有咗 AI 之後，反而揸飛機呢都仲叫係專業，因為第一你唔可以一時三刻學識咁多個掣。我就算俾你有 AI。喂，因為其實都有一個即係點講啊？你唔可以個飛機度冇兩個機長噶嘛。但係醫生你真係可以用 AI 判斷咗之後，然之後揾由10個醫生減為1個醫生去睇一個 AI 有冇算得準噶嘛。咁再者，其實越學習一個 deep learning 啊，即係 AI 好緊要嘅就係 learning 得耐之後會發覺越嚟越精準。呢個情況有少少似Tesla 嗰個自動駕駛 FSD 咁樣，佢越揸越精準啊！啱啱先睇一條 video，哇！點解有架佢個車主話點解架車突然間慢咗呢？喺條快線嗰度，原來架 Tesla 見到後邊有架車想超越佢，好咁佢就因為佢中線嗰度呢，即係超越架車超車個想超我架快線車嗰架車呢，即係佢前邊喺個中線嗰度呢，前面有一架貨車頂住嘅，所以呢，佢就要盡快就喺我快線同嗰個貨車之前中間嘅罅攝過去。咁我即係個車主個 Tesla 第一視覺嗰個 Tesla 就慢咗，等嗰架車可以過到。哇！呢啲講真啦，就算我哋揸咗咁多年車嘅司機，真係要成日睇住個鏡先知咯，係嘛？好啦，我哋始終係人嚟噶嘛，咁所以 AI 之所以點解可以取代呢？大家我哋咧其實我覺得每日已經唔可以離開 AI，佢當為一個工具嘅話，咁你諗下啦，咁我作為一個即係個認知水平，你一定過唔到 AI。再加埋邏輯嘅話，更加唔得。咁所以呢，會計呢，你要記住唔好搞錯咗。會計唔等於財經啊，會計只係 debit and credit，頂籠加少少做 audit 嘅啫。OK，但係呢啲絕對100%1000啊，屌係可以用 AI 搞掂，絕對。爭再揾條 auditor 去做啊，睇下條數啱唔啱啊，大約望下。其實呢個位都最嬲尾可能冇，即係好似自動駕駛咁啫嘛。初頭都仲有人坐喺度，最嬲尾冇噶啦。咁你話會唔會係冇咗好多職業啊？係㗎。咁所以呢，其實做呢個財爺呢，其實應該係要揾一個懂經濟，係因為經濟涉及到一啲呢瞻前顧後，仲要有好多宏觀嘅嘢去睇，同埋有好多創新嘅思維。新嘅諗法，而 AI 呢一點呢，可能會係而家暫時都仲係一個未能夠征服到，因為 creative 嘅話呢，我諗下一兩代嘅 AI 先啦，係㗎。咁而家個社會即係I mean個科技就令到逼到我哋透唔過氣，呢個都冇辦法㗎啦。係啊。照舊嘅都係唔播哨水論呢個嘅，盡量啦嚇。雖然話有聊音樂啫，但係都盡量唔播啦。咁一首我哋由細聽到大《霧之戀》嘅日文版，亦都係啲翻唱嚟嘅，非常中意翻唱。
當然要揀一啲高質素嘅飯場啦，就即係呢個係我嘅慣性。咁啊，頭先講到呢，就係話嗰班咁嘅友呢，就可以話思維素餐啦，即係根本就未到呢個位。咁點解呢？其實我相信係天朝係專登嘅。天朝我講係即係個政府啊，我哋為叫佢做共啦嚇，以後就叫共呢，就專登嘅。佢專登做到呢，就專登係攞一啲即係唔叻嘅人去到。我就話俾你知，我即係攞出嚟嘅人呢，你唔好理，總之你就要服。即係佢要咁樣壓住我哋。咁你係咪即係我哋呢班即係叫做稍為個腦筋即係智力正常少少嘅人可以對住稿可能講到5分鐘、10分鐘甚至1個鐘嘅人會見到，哇，頂你個掣啊！又或者好有 creative 嘅人會覺得冇搞錯啊！你啲咁嘅人都上到，就係咁，我就係話俾你知，我嘅權力係足以令到係可以咁做嘅。咁呢個亦都係佢做到啦，佢絕對成功添啦係令到你即係好嘛，好似我哋咁，我都講咗咁耐啦，係咪先？咁另外啦，就係話佢哋點講啊？嗰個點死啦！想講咩咧？係以前咧。你會唔會發覺啊？即係就算唔好話呢啲做官㗎啦，即係例如話佢哋其他啲咩會成員啊或者議員都好啦，都係揾啲好高水準嘅。嗱，可能會有40%或者50%都係唔得嘅，但係起碼都有50%至60%係真係得嘅，都係社會一啲叫上一代嘅即係勁嘅人啦，咩夏佳理啊，喂大佬，人哋響嗰個即係。佢個行業律師行業係有名望嘅喎，係咪啊？又或者之前余若薇啊，或者劉家傑啊嗰類咁樣，即係佢哋都係一班社會當年嘅一啲叫做響佢哋個行業裏邊嚟講，都係啲翹楚嚟嘅。但係而家呢班呢啲，喂，我唔識佢喎。嗱，先我唔會用話講五音不全，我唔用呢啲講。OK， 即係你睇下佢講嘢嘅水平。OK， 論證嘅水平，咁而家更加冇添啦。講真，調翻轉啦，我都有啲責任嘅，睇都唔睇啦，睇嚟做乜啫？係咪啊？因為根本嘥氣啦，呢啲根本都做戲啫嘛。Come on，冇當我哋白痴啊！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就成個咁嘅政府係可以用 AI 取代嘅。OK， 甚至乎可以取消咗就得噶啦。反正都不如過咗佢咪算咯。大家無謂扮嘢啦，慳翻啲錢，即係搞成咁係嘛？好啦，另外啦。就呢一點其實同上一點差唔多嘅，太多嘅渣人喺呢個世界出現。我唔係講緊嗰啲咁嘅點講啊，即係我講 overall 嗱，因為呢真係嘅，我唔係話自己叻人，OK， 其實係嘅，我自己講緊嘅。叻人係會走嘅，因為叻人呢見到啲蠢人呢係唔耐煩嘅。你問下你身邊啲叻，如果你自問下嗱，做人最緊要咩呢？誠實面對自己。OK， 你連自己都唔理解。咁嘅即係你要誠實面對啦。第一就係，第二就係你嘅認知。頭先所講咗，你認知自己係咪一個叻人先？我咩為之叫叻啊？頭先所講咗定義啦對大部分嘅事你都會有初步甚至乎深入嘅了解，然之後將呢啲咁嘅知識去分析，跟住從而就 generate 一啲新嘅諗法。OK， 跟住仲我可以宣諸於口，用你能夠表達到無論語言或者文字都好，去表達到出嚟。如果唔係嘅話，你唔好同我講話咩懷才不遇，呢個世界冇懷才不遇嘅，只不過就係你啲才未夠勁，同埋另外一點呢，就係可能你唔識得表達嘅啫。OK， 咁係咪有才呢？我定義就唔係啦，你一定要能夠將啲嘢 present 到，你先係嘅。咁渣人太多，其實喂，你舉啲例子啦，係咪先嗱？因為呢。走咗太多人之外咧，就留翻一啲好渣，例如好似湯文亮啲咁樣啦。你即係渣到咁緊要，咁佢之所以成為嗱，我都有鄉音嘅，成為一個富豪可以住到陽明山莊定唔知邊 Q 度啦幾千尺。佢而家賣氣啊嘛，因為太大啊嘛，嫌太大啊嘛。喂，其實嗱，先唔好理佢先廢人廢話即係太大我都唔中意嘅。我自己如果係兩個人住咁計啦，我覺得一個800尺至1200尺度嘅其實已經 maximum 嘅啦。OK， 咁你如果一家3、4口嘅話呢，2000尺內啦。因為我試過有朋友度呢，2000尺喺美國嘅樓呢，
佢已經係兩層咧，都唔係真係兩層，佢係層半，即係有一半係有雙，即係兩層嘅啫，其餘嗰啲都冇兩層。其實太大啦，真係太大啦，成家人真係食飯係要叫嘅。咁成日我英國住都係啦，三層樓，啲細路住最頂層嘅，即係有陣時叫佢落嚟食飯，費事叫啦，我都唔想上樓上添啊，其實係上到最頂。我瞓覺最好你響我第一層都瞓埋仲好添，所以周時喺個廳度瞓嘅。咁啊，但係冇辦法啦，咁變咗好似家人會好隔涉咁啊。所以而家最好就係一大嘅平層嚇，千零尺、1000尺到咁啊，最好最理想嘅，即係一個人住嘅話，你俾我啦，600至700尺到咁，我覺得係好好住嘅已經。OK，咁係啦，所以點會話真係嫌大啊？即係佢啊，當然藉口啦。咁佢以前都唔知。佢定邊個講過啦？如果連自己住嘅地方都賣呢，其實好慘啊！即係你好唔掂啊！梗係正正就係咁講啦。而呢條友竟然可以話啲餐廳執笠係因為生意好得滯，喂，要幾咁無知幾咁蠢，仲要係當你都係咁蠢嗱，雙重㗎。你要自己本身蠢，或者自己可能有啲 agenda，而你又覺得嗰啲人係咁蠢。好啊，即係話咁佢講俾邊個聽啊？一定唔係講俾我哋呢啲走咗去外國嘅啲所謂黑暴聽啦，一定係講俾嗰班活響嗰度嘅猶豫不決或者仲 believe 呢個政府嘅一啲藍絲。藍絲代表咗咩？冇腦蠢啊嘛，或者睇埋一邊嘅認知不足啊。佢哋到而家都唔知200斤係小學㗎，佢仲話我係作新聞啊。我話唔係啊，其實你稍微睇下一啲外媒，稍微睇下一啲 out of 漁村，即係嗰啲建制嘅媒體嚇，你睇下嗰本佢嘅回憶錄，嗰個毛魔嗰個醫生私人醫生嘅回憶錄，或者另外一個咩瑞，我唔記得咗個咩名。OK，一個好有即係好有地位嘅一個sorry 啊，即係我要 verify 翻。OK，嗰個即係個 source 啊，我唔記得咗係個醫生啊，定係嗰個另外一位醫生嘅。OK，總之有一本書嚇，我冇記性啊，出咗名。OK，你叫我 call 翻啲名嘅話咧，得我讀咗博士啦，anyway。咁係啦，總之係有一本著作。你話單從一本著作咁樣，喂，其實有好多嘢你睇得出嘅，讀稿都讀到 K 哩咳啦。即係如果一個受過教育 so call 係博士嘅話，又點會咁講嘢呢？係咪先？即係唔會咁差嘅。即係就算你真係幾唔識講嘢都好，係咪啊？即係冇可能。咁又再者啦，如果咁差都俾佢做到呢個位，咁係咪啊？即係搞到有個上千刀嗰個地方安雄呢個地方，我哋要串讀㗎呢個地方寸草不生，個車站一日得返一班車，幾個人搭。OK，咁你話啦，佢嘅策略同埋眼光勁唔勁啊？係嘛，勁啦啩咁所以咧認知上佢哋唔到，咁而即係你諗下啦，即係而點講咧？係啦，仲有就話啦，漁村啦個村長都話好多嗰啲咁嘅註冊公司註冊多咗公司啊。但係呢，即係老實實啦，即係用呢啲咁嘅數據呢，話俾你知啦，你下啲藍絲就得嘅，你稍微有啲認知嘅咧，都知道啦。公司註冊處註冊，佢可以要嚟擺空間公司，要嚟掛名，做唔知乜嘢又得或者做啲非法買賣又得又或者要嚟買樓都得㗎。佢唔係一定要嚟做生意嘅喎，係咪啊？你唔做生意嘅話冇循環，其實點令到一個社會活起來呢？就係有人做生意。做買賣或者做啲從事商業活動啦，咁而最正梗係有埋外商嚟啦。咁而家你見到咯，外商走得嘅走，但係佢會捉1-2個例子喎。國金啱啱有邊個人租咗幾層啦啲咁樣。喂，講真啦，咁嗰啲大公司對佢哋嚟講呢啲咁嘅錢濕碎啦，佢喺嗰度。但係你要睇好多嘅細公司，全部就我朋友做法國紅酒代理嘅，早幾年仲租咗個好靚嘅地方，即係躊躇滿志。OK， 我都幫襯過佢幾次，佢嗰啲嘅煎酒係好香嘅啲法國煎酒。咁但係好可惜啦，但係即係咁好嘅產品，但係竟然即係都要敗走咗香港。唔係一個個案係好多個案都係咁走咗嘅。即係好多啲外國公司，算啦，我喺新加坡註冊，因為呢冇咁多麻煩嘢，冇咁多國安喺度咁樣，即係重複。而嗰班人梗係咁啦，樂此不疲啦，即係制定啲國安嗰啲嘅，即係搞幾好啊？係咪先？即係唔講嘅話，我邊有存在價值呢？咁而你諗下啦，
我就見到街邊嘅鋪頭越執越多，但係你呢，就用一個咁嘅公司註冊嚟去代表呢個地方，其實呢，老老實實啦，真係幾可悲嘅。仲記唔記得呢兩個人嘅組合啊？梁翹柏同埋劉志遠啊，劉志遠亦都係當年 Beyond，我有幸見過佢響橋咀島嗰陣時，嗰陣時嘅 Beyond 啦。家駒仲話：個咪漏電啊！我記得歷歷在目啊，幾廿年前嘅事發生喺今日。OK，anyway 咁講我頭先講認知啦，咁未講即係漁村繼續衰落之前呢，都講下。認知上一個今個禮拜即係都幾，即係上個禮拜啦，即係都幾一個 topic 啦，就係呢個館長啊，台灣嗰個大大隻隻，即係大隻而冇腦嘅人。OK，佢唔係冇腦，佢知嘅。咁我睇咗另外一個叫阿兜仔 ，OK， 一個美國人講好流利中文嘅一個 YouTuber，咁我好 respect 佢嘅。咁佢好分析，理性地分析翻今次。佢話館長啊，so called 叫館長啦，個去到天朝 ，OK， 究竟做啲咩啦？咁首先咧，佢都話咯，佢咧就專登去混淆啊，佢做啲咩就去做洗白嘅工作。點洗白咧？嗱，即係聽大家，即係聽我講下啦。咁我都了解，我睇晒佢條片咧，跟住再用 Notebook LM 再做一啲文字嘅分析啊，我先可以即係概括啲咁同大家講。咁就話咩咧？佢首先咧就將呢個國啦、人啦同埋共。呢三件嘢咧就撈 Q 埋一齊，咁撈埋咩一齊咧？咁跟住咧，再第二步係咩咧？就去 discredit 你。咁咧佢就話有啲 YouTuber 就出嚟講話天朝嘅廁所係冇門嘅。OK， 好啦，跟住咧就到佢去到見到嗱唔係啊咁樣嗱，咁當然啦，佢犯咗兩個錯誤啦。第一，佢有冇 verify 過究竟邊個講嘅？佢就口口聲聲話民進黨話俾你知 ，OK， 咁但係民進黨有冇講過一回事啦？你攞證據出嚟啦，咪即係等於又係，肥佬咧，黃之鋒收美國佬錢嗰啲咁攞證據出嚟咯，好簡單啫嘛，有單有據噶嘛，係咪先？我最中意講法律噶啦，係咪先？最中意講證據噶啦。咁你邊個人講嘅先係咪？講冇廁所嘅，咁呢個人係咪代表咗民進黨嘅官宣咧？係嘛？咁而你成頂帽執落去，即係等於我哋都唔可以㗎。例如話民進黨有一個人去唔係普遍啊，一個人 OK 周街屙尿嘅，咁我話成個民進黨屙尿啦咁樣，我唔係國民黨屙尿啦咁樣，咁即係國民黨有一個人啦咁做啱唔啱咧？我覺得唔啱咯，即係我哋都要好理性分 OK。呢個第一係咪代表佢咧？第二你個取樣夠唔夠咧？係咪足以咧？即係話成個民進黨都係咁講㗎啦，咁跟住佢。下一步點咧？就話佢套咗落去先啦。咁你班人咧就冇去都唔會 verify 噶嘛，因為佢百幾萬網紅啊嘛，我一定信佢啦，係咪先？你有咁嘅數量，一定有佢道理㗎。咁跟住咧就話唔係㗎，有門㗎，唔係冇門㗎。咁啊 discredit 咗 so call 佢哋講嘅民進黨。其實呢招真係好高，稍為你冇乜邏輯嘅話咧，其實好老實實好易領嘢。但係佢即係你估佢唔知咩？佢有一個同阿汪小菲嘅訪談嗰度呢，佢本來想話台灣係言論管制，即係話 YouTube 即係經時 ban 佢係黃標咁咧。但係阿汪小菲冇夾過稿啊，佢以為佢講緊天朝啊。咁阿汪小菲話冇啊，跟住阿館長提一提佢，唔係啊，我講緊灣灣啊，即係講台灣啊咁。跟住阿汪小菲就跟住撈唔到機啦，喺度咁跟住。即係死咗機啦，跟住話呢個咩，即係喺度賴過，跟住睇到即係好明顯地，汪小菲係真係完全係接唔到口，即係根本個劇本可能冇讀熟劇本啦，又有劇本冇交俾佢諸如此類。嗱，呢啲就係呢啲咁嘅既得利益者懶咯，好老實實。你連講大話嗱，不過當然啦，唔係好多人會好似我哋咁樣去細睇佢一啲咁嘅細節內容嘅，咁所以咧都幾可悲嘅，咁冇辦法啦。好。另外啦，就佢會做咗一啲虛假嘅景象啦，仲有啲利用一啲 so call 叫網紅啦，咩嗰個鐘明軒啦、鐘明軒啦定孫啊，我唔記得咗，鐘明軒 OK，anyway 嗰個即係嗰個乸乸地嗰個啊 OK，我唔係話佢，我冇批評佢乸唔乸啲啊，我對呢個即係只不過形容佢啫
OK， 另外一個叫韓國人啦，咁都係咁樣。跟住佢哋就會話咩呢？話啊唔係啊，其實啊天朝嘅城市發展好良好啊，啊人民好親切嗱。其實呢，佢就喺度轉移視線啦。OK，冇講到一啲人權啊或者腐敗嘅問題啊，或者對台灣嘅威脅嘅問題啊，咁令到佢即係大家模糊咗件事，和稀泥咗件事嗱。所以點解我話大家一定即係睇多啲邏輯相嘅書咧？你訓練到個邏輯思維嘅話咧，就會識得分開。誒，咪住先，我自己都遇過一啲好嘅天朝人，我身邊都唔少，亦都好多好理性、好清醒嘅人。佢哋活喺體制裏邊，但係佢好清醒，佢知道發生咩事。OK， 反而係你呢班咁即係讚啊館長，我見到好多人都讚啊佢，館長加油啊，歡迎你回國回台灣啊，跟住諸如此類，覺得即係會有啲咁嘅人嘅。而今次館長嘅對象，你估係少數懂邏輯嘅人咩？梗唔係啦，佢都知道你知道佢講緊大話，而咩你亦知道佢知道，你亦知道佢知道你知道佢講緊大話嚇，但係佢照繼續講，因為佢對嘅受眾唔係你嘛，係嘛？我都希望今日聽到呢個節目嘅人知道明白到館長嘅做法。你話哎呀咁蠢嗰條友去到見到啲嘢冇廁所咁樣啊，有門嗰啲咁樣，佢專登噶嘛。佢專登要做個 discredit 翻你嘛。另外就話唔係啊，好繁榮啊，有送餐機械人嗱，送餐機械人呢個又係搞笑嘅。其實呢個你買與唔買嘅關係啫嘛，即係等於你問下李嘉誠，李嘉誠你又渣啦 ，iPhone 你都唔買啊，Rolex 啊呢個地通拿你都唔用，你啊走去用呢個Citizen， 大家都知道啦。阿成哥係戴 Citizen 噶嘛，戴咗幾廿年係咪先？有必要咩？對佢嚟講，你估佢真係冇咩？嗱，我所知啫，聽人講啦亦都可信好高嘅。其實呢，就有人識阿成哥嘅呢，就話説啦，咁有某個運動嘅教練呢，就攞咗支酒，咁就有一次呢，其實我嚟嘅，唔怕講啦，佢俾我飲。我話哇正喎，呢支酒 VSOP 嚟嘅喎，話係啊，成哥俾我哋嘅即係佢話梗唔係成哥直接俾佢啦，成哥啲下人啊俾佢。點解呢？嗰啲酒可能因為真係多到呢不得之了，人哋即係物質係唔需要，而係送俾佢得。你諗下，如果阿成哥話我想要隻 Rolex， 我諗 Rolex 即係訂做啊，俾100隻色佢揀啊，100隻色留翻低，你中意日日戴一隻都得㗎啦。再唔係我365隻俾你啊，都得啦。再唔係嘅話，阿成哥話我收購咗你勞力士咯，不如都得啦。佢使唔需要咁啊？問題係想講啲酒啲酒跟住咧講個笑話嚟嘅。當我哋話好正，跟住佢同我講話係阿成哥話，哇呢支酒起碼20幾30年嘅喎 VSOP， 起碼5皮嘢以上喎。嗰個教練即刻將支酒收翻埋。點解咁清楚啊？因為我就係飲嗰個咯。anyway， 我唔識即係只不過我識佢有啲某個運動嘅教練，咁我咁啱。而嗰個教練係咪教佢我唔知，總之佢有啲關係唔關我事啦。係又唔會，我唔會發咗我淨係領咗飲咗嗰支酒，領咗幾啖，跟住就俾人收咗。咁啊，可想而知。OK， 即係話其實有啲嘢唔係唔肯台灣冇，而係有冇乜必要去做。OK， 因為咧呢個世界咧，好多人好多時咧，佢哋成日都出到呢個世界咧，天朝人咧，即係嗱呢個就係天朝人啦。佢哋出到世界咧，不過都係咁嘅，個共或者個國係想佢哋咁講嘅。OK， 點解咧？即係佢睇唔起其他國家嘅科技，而製造一種優越感啊！即係其實好多嘢咧係你用與唔用之間，即係你唔用唔係代表嗰樣嘢。例如好似話支付問題啊，又或者送餐啊，或者機械人送餐啊，其實人哋點會唔知咩？人哋都知㗎。我記得我好似響17年我去呢個咩Berkeley 柏克萊分校，我已經見到有啲機械人送餐嘅一啲 prototype 已經係做緊實驗，已經唔係一啲咩難事，你周個校園走嚟走去。你話即係如果要做嘅話，點會做唔到啊？即係派一架車去到嗰個人門口，跟住有個平台落嚟，然之後有個車仔送去門口擺低走人，好難咩？對於美國科技嚟講，人哋 FSD 做到嘅嘢，而家你都未做到啦。
人哋 Tesla 送車，你買嘅新車，人哋已經唔使你嚟廠攞噶啦，直接撳個掣送到你屋企門口。嚟緊響我唔記得我朋友同我講話喺 Texas 裏邊有個 Austin 嘅地方已經係做緊呢樣嘢噶啦，即係奧斯丁嗰度已經係做緊噶啦。Sorry，係嘛？即係你哋有啲咩蘿蔔快跑，不過你係用 LiDAR，就用激光嘅，人哋係全視線。我頭先所講啦，避開架車可以，即係避開啲意外，可以喺0.1秒之間可以有 reaction， 係嘛？即係好勁啊！即係連後車點樣有人想超車都知道。人哋真係做唔到咩？唔係，人哋可能即係我估啦嚇，啲國家係諗住起碼有翻啲嘢係人做嘅。如果唔係嘅話，又同我頭先講嘅第一性原理係好違背㗎。就係即係國家，即係呢個兩體啦，即係有違背又都唔違背啦。即係你話一個國家係為咗啲人有嘢做而去請大量嘅人啦，定係要好 efficient？冇咗人類做嘢呢？嗱，其實而家西方社會都好 struggle 緊喺呢個問題兩個之間嘅，咁我呢個都覺得係一個值得去深思嘅問題咯。嗱，所以呢，你唔好我開頭講話啊，館長係人大母佬，佢係講笑啫，佢知佢自己做緊乜嘅，佢亦都佢個。即係可能你話喂，你自己編織一個即係一個故事出嚟，或者一個立場出嚟去套落佢度嗱，咁啊咁講喎，揼揼冚係嘛？早幾年佢仲可以19年佢仲可以上台講，唔係之冇好似早1、2年就仲喺度講話佢係咩堅決嘅台獨分子喎！哇！呢啲人真係人人得而誅之啦，係咪先？所以咧，今次咧上到去咧，有個天朝嘅人咧話佢係台獨狗咧，跟住有個女仔話佢唔係，其實如果可以攞翻條片出嚟咧，喂，點解釋咧？咁跟住180度轉變，逢係啲180度轉變嘅人咧，第一佢唔可靠啦，咁啊，即係都咁講。即係好快變成 condom 噶啦，咁大家拭目，即係大家刮長雙眼睇啦。即係始終，即係你要明白到共呢個咁嘅團體呢，佢哋係一啲咩團體先咯？即係一班權力同埋利益擁有者，佢會唔會俾你去一齊去 share 佢哋嘅一啲利益呢？咁即係你自己睇下你自己啦。當你價值啦，咁好似館長呢啲咁呢，咁低級嘅價值呢，就好快會用完噶啦。用完啊會點啊？咪即棄咯。咁好啦，咁講翻唔好意思啊，呢排一聲。咁另外呢，就都講翻啦。漁村之所以搞到今時今日咁呢，咁仲有一個原因嘅就係話呢。除咗頭先講話一啲好無能嘅人，你無能嘅人你都去到呢個位，冇可能㗎，咁唔係啦。即係你將一個人去到呢個位置，等同佢係有能力。OK，呢個係有啲邏輯上有問題嘅。點咩咧？因為你有冇睇下邊個能夠令到佢呢個位先？嗱，你話如果又係講 sample 問題啦。你話如果選民選佢上嚟嘅，咁佢係真本事喎。你唔好理，起碼佢愚弄到呢咁多人。你話有100萬人或者10萬人、1萬人都好啦，選佢出嚟嘅話，起碼佢愚弄到呢100萬人、1萬人啦，係嘛？但唔係喎，佢嘅能夠去到呢個位係因為有一個人或者一小撮人去俾佢上嚟嘅。咁你咪要質疑咯。咁所以呢班咁嘅人唔一定係叻嘅，只不過呢，就佢得到某方面嘅一啲力量去祝福佢，令到佢行到呢個位嘅啫。嗱，呢個唔係淨係講天朝或者咩嘅，而係或者漁村嘅，而係全世界都可以套落去嘅，即係所有嘅嘢都係。所以我點解呢？我成日都話啦，未來真係唔好打工啦，嘥 Q 氣啦。因為打工係俾一個人或者一小撮人去決定你嘅生死。OK。就算好似 Tesla 咁大又好，或者好似 Microsoft 都好啦，佢哋都裁員啦，係嘛？即係因為你之所以被裁，因為當然啦，係因為大公司有嘅管理層。管理層咩意思啊？咪得嗰，如果 Microsoft 咁大都好啦，可能嗰100幾十人覺得要炒人，跟住你嘅生死，甚至乎係你嘅上司決定係你定生死。OK， 所以我覺得咧最好咧就係做一啲 freelance，唔會同一時間炒你嘅，所有客係分到好散最好添。OK， 世界唔同國家仲好，咁未來呢個嘢呢個咁嘅 trend 咧，只會越行越近，即係我講到咁樣，即係
freelance 全世界所有嘅客戶你乜都有嘅話，即係因為到時我哋嗰個翻譯成本咧會好低啦，個門檻亦都好低啦。你直接可以同佢 face to face 係講到自己嘅語言，而對方係睇緊嘅係佢嘅語言。OK，你係講緊你自己嘅語言，你亦都聽得明佢講嘅非洲話。咁呢個亦都係未來好快會見到嘅啦。咁減低咗個門檻之後，咁咪可以多咗競爭啦，又或者多咗進步啦，係咪啊？咁再者就係話變咗呢啲咁嘅集團呢，其實都呢班咁嘅人呢，會更加顯得佢哋嘅無能。OK， 會更加會顯即係睇得出嚟。不過你咁啊，你又奈佢唔何，因為assign佢呢個位嘅人呢，係得嗰班一小撮人，而呢啲小撮人呢，亦都唔受到一啲其大多數嘅人嘅制約嘅，佢哋都可以繼續做佢哋想做嘅嘢。咁另外一點啦，即係佢未講就係嗰個之所以漁村搞成咁呢，個就係太多我叫貪腐團體。嗱，貪腐唔係話一定要好似陳奕迅老豆咁數錢，佢可以係例如話做一啲嘢好唔公道啦，然之後就令到自己可以繼續擁有一啲嗰啲某啲團體俾佢啲着數，當然包括錢啊，或者甚至乎好似館長咁啦，佢今次可能未必真係收錢嘅，但係唔係喎，我可以灌啲五毛水兵俾你。咁 YouTube 唔識分噶嘛 ，YouTube 有陣時好蠢噶嘛 YouTube。精起上嚟嗰陣時咧，可以咧，你真係出個 logo 啊，人哋公司嘅 logo 都可以 ban 咗你條片嘅。但係佢唔識得分嗰啲，冇理由一個台灣人講嘢會有啲孟加拉 fans 嘅，係嘛？好似 Facebook 都係㗎，點解會咁嘅？跟住照派廣告俾佢喎，咁所以咧嗰陣時咧，呢一啲嘢咧，資本主義社會咧，就算好似民主國家呢啲咁嘅大企業咧 ，YouTube 啊、Facebook 啊，都係撲街嚟㗎啦。都係即係見錢開眼，即係之前都會揭發咗啦。Facebook 有個前高管都揭發咗出嚟，Mark Zuckerberg 為咗要 peace 某啲國家，得到幾百億嘅一啲廣告，佢可以將一啲資料送俾某個國家，咁你咪知道咩事咯。OK，咁至於咩國家你自己填啦，你可以填美國、英國都得嘅。不過如果你咁嘅智慧嘅話呢，咁就唔好聽呢個節目啦，咁都係照聽翻啲TVB 睇翻嗰啲算啦，係啦，睇翻講人講地嗰啲咪算咯，係啦，唔好喺呢度啦，呢度冇歌聽嘅，聽歌咧去 Patreon，OK，Patreon 嘅話咧，我只招呼我哋同路人，OK，咁另外啦，咁點解話太多貪腐咧？就例如話，咁佢都要照顧噶嘛，係咪啊？咁佢都要揾食噶嘛，呢班人係講利益㗎啫嘛。你試下冇利益少個崩俾佢，佢支唔支持你？一定唔支持咯。所以某個政黨啦總言之為咗要 peace 呢班咁嘅人，佢就唯有就俾啲利益佢，就所以形成一啲唔係我哋 ICAC 講嘅嗰種貪腐咯，拉佢唔到㗎，係咪？俾啲 fans 佢點立例啊？係咪先？咁當然啦，佢要立係攞去立到例嘅，咁而就即係正而家係做唔到任何嘢，咁所以就再者啦，就算你真係有事嘅話，都唔會拉啦，係咪？好似我上一集都講過啦，有位皇軍阿頭，即係都高級嘅醉駕，咁又冇事係嘛？即係叫最低 minimum charge 就算咯，係嘛？你舉張白紙都會可以拉你煽動乜咁樣，所以冇噶啦，即係玩完噶啦，咁所以。你見到咁多咁唔叻嘅團體，或者即係一啲咁嘅集團可以揾到錢，佢就成日想你班叻人唔好走，或者中產唔好走，但係你又搞埋啲學校，你又搞，而家又要搞，即係話啲咩要入去個學校度搞，咁所以嗱，我成日都問，我都問即係反問，我哋第一啦，要除咗邏輯思維清晰之外咧，都問多啲點解。咁咪問下點解咯？教育局個沙皇個沙後咧，可以住佢個仔記唔記得啊？響幾廿樓跳落嚟噶嘛？嗱，我唔會話幸災樂禍，即係呢個係好慘嘅事嚟嘅。但係我都問咯，嗰度叫做好似海旋門定唔知邊？總之嗰一紮啦，元芳樓上嗰啲，你憑咩收入？你嘅資金來源係邊度可以買到呢啲樓咧？其實咧，仲有好多嘢要講嘅，不過
唔想講太長啦，即係喋喋不休咧，都幾 upset 㗎，係咪先？即係搞成咁樣咁啊！當然啦，我仲有幾點嘅，咁啊試下盡快講下啦。咁啊，你一班盲毛啦，好似阿湯文啊，或者我啲親戚啊，或者一啲藍絲咁啦，佢啲認知嘅低啦，咁啊因為佢唔睇新聞，佢有睇 TVB 咯。或者睇一啲咩港人港地嗰啲咁樣得到嘅資訊，佢哋真係睇㗎嗱，唔係講笑㗎。佢哋即係好似我上次講啦，我某個朋友咁樣，佢竟然唔可以話美國嘅芬太尼，因為佢哋自己抵死，你唔食咪得咯咁樣嚇，即係咁都講得出嘅。咁你即係將啲以前啲可嘉欣啊、阿跛豪嗰啲冇錯嘅喎，點解要走佬或者點解要拉佢啫？係咪先？你唔食咪得咯，係咪先？用佢嘅邏輯道理啊，當然啦，佢哋係唔識得邏輯嘅，所以就我就知道佢而家係失緊業嘅，咁我覺得又覺得都合理嘅，因為你啲人咁嘅認知而成個大城市一個大都會啦，如果由一班咁低認知嘅人同世界脫節嘅人喐啲就愁眉。啱啱呢，我先至響一個天朝嘅 social media 度見到有人支持話，我唔知真假啦，我未 verify 到。件 fact 係咩呢？個 news 就係話伊朗發咗啲導彈過去一個好主要嘅以色列嘅煉油廠，發生大爆炸。嗱，因為而家就算有片都唔知係咪真嘅，因為可能 AI 做到出嚟。咁因為我就喺主流新聞就未睇到嘅。OK， 我依家再 trust， 即係我再 verify 翻，即係我會再睇下先嘅。OK， 咁但係我下底留言啦，我話你啲咩人嚟㗎？可以對一個咁嘅魔鬼政權去支持嘅，跟住佢覆返我，竟然佢話我上個月先至去完伊朗我有資格講啦啩。嗱，呢個咪就係邏輯嘅誤區咯。你去過就代表嗰度係好噶啦，係嘛？嗱，可能你去到我正如我先所講啦，你去到孟加拉咁窮嘅地方，你一落機遇到個最有錢嘅富翁，有可能啊嘛？呢個係嘛？咁你就話孟加拉好有錢，亦都同樣道理，仲有。你都唔好將個人民，伊朗嘅人民同佢啲咁嘅叫做咩佢啲叫做，等我諗下先嗰啲叫做宗教嗰啲嘅神權啊，其實唔係神權政治，係神棍政治啊！即係嗰班咁嘅人酒林即係咩酒池肉林身邊大把美女係咪先？你班傻仔走去日日咁崇拜佢哋。結果佢哋咪享受一啲你享受唔到嘅嘢咯。見到啲飛機係咁走，喂，點解啊？你就試下你走下，走唔走到普通伊朗人民係咪？咁可能我無可否認我都聽有啲 YouTuber 講過話，其實伊朗人係好好嘅，即係基本上大部分啦，即係唔好話我見過一個唔好咁樣，咁你就咁樣，咁唔得嘅。你話好似我泰國，我成日都讚佢㗎，係嘛？話啲人基本平均係好嘅。前幾日我有朋友嚟探我，咁就我喺度揸車，我要 U turn， 我諗住死啦，要等好耐啦，因為都幾 traffic， 都幾繁忙，之後 U 去對面嗰度，因為其實泰國最多係 U turn， 咁而佢嗰個 U turn 我諗住好耐，跟住冇耐有人讓我喎，跟住我啲朋友都話哇，呢度啲人呢揸車都幾好品嘅喎。係㗎，我話其實我都唔會覺得會好耐，有我細路出大路，我細路出對面嗰條大路，我唔係過我自己嗰條出我哋嗰條順住呢條路係出對面嗰條先我都唔會超過1分鐘嘅通常，因為嗰度啲人呢真係好善良。你周圍呢好簡單啫嘛，我有一間食咗2-3次嘅一叫代煮，即係幫你煮嘢嘅，咁有個街市我哋嗰邊，咁好多人咧就去咧，遊客都會買咗之後咧，就俾外邊有啲代煮嘅公司，即係嘅餐廳。咁我有一家人咧，我已經係熟咗噶啦，個仔啊、老公啊，咁個老婆啊咁樣都熟噶啦。咁都話啦，我啲朋友話臨走咁樣，佢仲送啲甜品啊、生果嚟俾我哋食啊啲咁嘅，唔係次次有噶，唔係個個有噶。佢係你見你食得耐咗啦，咁啊幫你，但係因為我當佢朋友咁傾偈嘛。咁佢哋真係好好笑容，咁拜拜前拜拜後，嗱呢啲咁嘅待遇我都好實實啦。你喺漁村有冇呢？真係冇，真係冇嘅。咁所以呢，即係都幾開心咯。咁所以你話個認知問題，你如果個大城市講翻呢度啦，即係有咁嘅認知嘅一批人嘅話呢，咁嘅組合嘅話呢，其實係唔可以 sustain，一定唔得，一定唔可以成為一個真正嘅大都會。大都會似咩呢？似日本啦。似東京啦，OK，大阪啦，或者倫敦啊、
新加坡啦，又或者紐約啊呢類，或者三藩市嗱，先唔好講嗰啲咩芬太尼啊，咁芬太尼邊個國家送過嚟啦？仆街，OK。另外唔好講嗰啲咩零元購，零元購呢，就都係呢班咁嘅白左民主黨搞出嚟嘅。OK。何錦麗當年做咩法官嗰陣時咧，都有份去審議係唔好即係有零元購呢樣嘢嘅。OK，呢啲你自己手做出嚟啊嘛，大愛包容啊嘛，要包容佢哋吸毒，包容佢哋打劫啊嘛，係咪啊？咁即係呢啲邏輯同常識過唔到我自己咯。咁可能你認同啦嚇，咁我唔認同啦嚇。anyway 點都好，咁所以我諗你都唔會認同啦。聽到我呢個節目嘅，咁所以一個大都市如果真係咁嘅組合，你話好似嗰啲阿叻啊嘅咁樣，即係話王晶呢啲咁嘅，即係已經係過氣嘅，已經冇料嘅人，咁你話點會有？即係以前漁村先至成功咧，因為好多創意啦，好多嘢咧大逆不道啦，大逆不道先可以做到一啲新嘅嘢出嚟。我點解要幫襯你買？就係因為你呢嘢新，我出面冇咯。咁啊，另外一個啦就係炒賣，其實而家都炒唔到啦。咁啊，因為咧，正如我所講啦，當上集都有講啦。當你諗下啦，一條村呢個士多，我賣緊，我講樓啦，唔好講咁多其他啦嚇。你層樓，你當我個士多個麵包啊，當一個麵包你賣10蚊，隔離條村係講緊係賣4蚊、3蚊、2蚊，甚至乎1蚊，你會去邊度買？好簡單啫嘛。如果呢條村嘅 traffic 講緊係半個鐘嘅話，我絕對相信大部分唔會過去。其實而家漁村正正發生緊呢樣嘢啦，啲交通咁便利，係嘛？咁啊令到你都成本唔會好高。你計條數，可能你嘅時間成本同響呢啲偏遠地方住係冇分別嘅話，咁不如直情過去天橋嗰邊生活嚇。我平咁多，我2000蚊都已經租到間300、400尺嘅房。喂！2000蚊喺漁村租個單車位都唔得啦，係咪先？我唔知有冇單車位呢樣嘢啦，短啲電單車位都未必得啦，一定應該唔得啊嘛。唔知我而家冇乜脫咗，咁所以冇得炒賣呢樣嘢啦。咁再者咧，嚟緊啦，我都唔覺得會有好嘅。咁如果咧大家要投資嘅話，有錢嘅話咧，真係唔好掂漁村股票啦，唔好掂漁村樓啦，搞咩啊？炒美股、炒世界其他地方咯，或者炒歐洲股票又好，乜都好，炒新興國家都好，一定要睇個 trend。我哋就覺得其實一個鐘擺啫嘛，呢個世界點有可能永遠一個地方都係咁紅啊？即係你就係見到咁多開咗幾廿年嘅鋪頭都會喺漁村度執笠，咁你就知道而家漁村有幾咁掂啦，係咪先？既然我所講啦，人工亦都太貴啦，上集都有講過。當一個地方嗱，我就攞首長為例，攞 extreme 啲嘅例子啦嚇。一個講緊你放心，我攞個中層、高層、低層嘅。咁一個高層漁村嘅村長未計津貼40幾萬，而天橋隔離另外一個城市嘅地方講緊係萬零蚊一個月。喂，就算佢200斤都係2萬零蚊、2萬蚊一個月到啫嘛，under 2萬蚊一個月嚇。好啦，中層啦，佢哋啲所謂中層，喂，漁村講緊係可能係由6萬起至到10零萬呢類叫中層。喂，人哋講緊嘅中層係2萬至4萬到嘅咋，好巴閉啦！1萬蚊，其實 sorry 係1萬至4萬蚊添。佢哋好多時都話啦，超過1萬蚊已經係好好，你贏咗95%嘅人噶啦。而最底層嗰啲講緊係2蚊、2000，甚至乎500至2000蚊之間嘅，叫大城市北上廣深先至叫高啲嘅。所以咧呢個館長咧都要拆翻佢轉頭啦。你去啲北上廣深之中最貴嘅地方，上海，你梗係乜都好啦。你咪試下啲2、3線城市，你新疆啊，係嘛？我諗1萬個人跟住你啊，咁你要問下點解啦？我當然知啦嚇，佢爆唔知嘛。咁所以認知好重要。你如果漁村真係要火鳳凰嘅話，要同世界有得即係再幫襯翻你嘅話，第一，就你嘅成本係咪真係可以貴到咁呢？你嘅成本同你嘅技能，你提供嘅服務要成正比喎。如果你提供到一啲好似美國出一啲咁樣冇佢唔得嘅量子嘅 CPU 啊，又或者 AI 啦，係佢發明噶嘛又或者一啲好勁嘅科技係佢做出嚟噶嘛。
佢哋能夠提供稿啊，或者好似嗱，漁村唔係冇㗎，阿成哥贊助嗰個咁嘅cancer 去 cancer 嗰個 project，喂，你咪可以收到錢咯，係嘛？即係因為命好緊要㗎嘛。咁而令到你值錢嘅話，除非你有獨特嘅好 unique 嘅 technology， 一係呢就你嘅 cost 好低，兩者我又唔見到有，除咗成哥呢單之外。咁所以呢，嗱，我唔係話即係講自己即係潑自己水，即係以前你食四方飯，因為我哋係跳板，人哋揾我哋做 leverage 去天朝做嘢，中間一個中途站，當係一個緩衝區，我哋就有地位啫。而家呢個地位都冇咗咯，啊！所以今時今日搞成咁，好多因素嘅，我亦都唔能夠怪得晒嗰班高高在上，即係好 high 嘅官 high 官嗰度嘅，我哋都要。即係我哋都要負啲責任嘅，咁但係呢啲責任其實邊個搞出嚟嘅呢？咪又係佢哋。邊個同世界嗌交？咪又係佢哋。我永遠都唔會同錢嗌交，亦都唔會同客人嗌交，亦都唔會同鬼佬嗌交。即係俾到錢我嘅鬼佬當然係。即係如果嗰啲唔冇嘅同嗌交咯。不過而家都唔同佢講噶啦，費事啦，唔好嘥大家時間。好啦，今集呢就到此為止啦。咁覺得咁樣講嘢喺個 YouTube 度冇音樂，覺得得唔得呢？唔好留言啦，因為我冇得俾你留言，我都刪咗個留言啦。咁啊，去翻 Patreon 嗰度留言啦，可以嘅話。好，下個禮拜見，拜拜。